啲啊咩咩啲，唔係你買嘅咩？阿媽買嘅，阿媽冇話俾你聽。好，左右係樹啊，啱啱講咁嘅呢個手批俾佢做嘅留低。第一樣嘢，手仔放喺大髀。手仔唔放喺大髀度咧，釘咗佢，何你都釘咗佢。好，之後嘴巴幫我數3聲，我就打開啦。哇，係咩字都冇嘅，但係有咩生果啊？仲有咧，係啦，呢啲手攞出嚟就剁咗佢啦嚇。好啦，上面啊，剁咗佢喺手仔擺邊度？擺喺大髀度啊！呢個大髀冇咗你隻手仔咧，嗱呢啲就剁咗。好，上面有中文字喎，係咪啊？數3聲一齊讀，預備1、2、3。夠大聲，再讀多次，預備1、2、3。係啦，咁英文 Happy Birthday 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係點樣唱？ Happy birthday 點樣串啊？ Happy 喎，唔係點樣唱？你咁多答案都唔睇，貼紙又有，好渣啊你哋！好啦，唔算啦，咁英文版生日歌識唱啦啩？但係唱之前我要做啲乜嘢先啊？唔係，係剁晒你哋啲手仔。擺大髀度，你哋擺晒出嚟做咩咧？好，首先要問佢借個法寶先。有冇家長？有冇人食？真的嗎？你翻去邊度？我翻嚟呢個。好，首先呢一個係乜嘢？蠟燭有咩用？點火，你錯啦，係我嚟吹嘅。好，我哋要插咗啲蠟燭上去先，跟住要做咩啊？要點火，但係我哋問姐姐攞火先。